係哇！嚇死人咩？你解鎖咗佢好多技能㗎啦，又係派心啦、扮花啦，去到飛吻都係靠你。嗰啲排喺心情應該都幾好。私底下 CP 同佢哋嘅 CP 有啲唔同，私底下 CP 嘅 CP。我試過唔知點。你推車啊？有 C 咩？你唔覺啫。咁整啦。有收錢啦你。咪啲人問你識叫乜不良嘅？識叫咩女咯？問為何仲差見一面？你嚟欣賞似初戀，唔會話有拘緊啊，我覺得。想打我。很痛，哎呀，收聲，我那剎那接觸已令我倒跌。我黐啊！唔想聽，我亦唔會唱。故事一定係我咯。而家就係我嘅。晚晚中都盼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碰着極樂上幾天，快的感覺飄上面。我講到啲嘢。都係講得笑嘅。我係咩？太傻啦！不用那麼認真，遊戲而已。大家好，我是Ken。咁啊，好似我個名咁咯，好似我個名咁啦。咩唔開心嘅嘢都唔記得晒。天天開心快樂。Hello，我是我繼續做吧。有外公、外爸跟伯公都在現場啦。做咩嘢啫？讚你靚都唔得。你好唔真心啊！你好靚啊！冇得頂啊！我讚你冇得頂啫，大佬啊！你咁講？吵架是雙方面的，我單方面給他罵。你成個都唔順眼。你要幫我慶祝生日？好咩？佢有買蛋糕俾我食。鏡頭面前好像是我打他，鏡頭後面是他打他。所以我平時成日頂佢嘅。神經病！我澄清翻先，佢唔對住鏡頭都係咁嘅啦。人哋問你有冇擔心啊？可以入。即係個特登飛。分分鐘都盼望跟他見面，默默的只有從來沒怨。你好想回應乜咧？回咧？哇！我煩咧。你個而家 NG 片就我第一個督佢嘛，好大力，不過我呢個醒嘛，哇真係有點穴嘅喎，嗰條 NG 片有㗎。有真係唔記得佢吧？我唔係成日唔記得佢。哇好多喎，你買股票買樓啊咁嗰啲咯。你厭嘅係啊，即係裡面有幾個人。我放到炸爆已經。